大家點樣可以成為 AI marketer， 向住6位數字收入嘅方向進發呢？做 marketing 咧可大可小，但係都係幾個方向嘅。例如就係揾料，跟住做 content 即係標題啊、內文啊咁樣，跟住就做圖啦、做片啦、做 IP 啦，跟住 send 出去，來來去都係呢幾樣嘢。咁 Lemon 就係本身係解決我自己嘅需要，所以我係即係做呢個嘅工具出嚟。咁第一樣嘢揾料，咁好多人問嘅。揾料咁大家可以喺呢度啦，譬如 YouTube 搜尋，呢度你只需要輸入一啲嘅關鍵詞，記得咁 enter 啦，跟住呢度揾次數啦，或者係你自己相關嘅幾多部片，佢就會出咗呢啲片。咁呢啲如果啱嘅，你就可以去即係整理個內容啦。咁呢個係第一啦，第二就係譬如揾料嘅，你亦都可以去內容整理呢度，咁你自己輸入啦嗰啲連結，咁可以批量輸入又得。咁啊，可以單一又得，咁你咪揾到好多料出嚟啦。咁你揾到好多料啦，咁你有機會做嘢啦。嗱，譬如呢個係我做俾我同事嘅，咁慳咗佢嘅錢，即係慳咗我嘅錢咯，係咪？咁好啦，做咗呢啲，咁跟住喂有內容喎，咁呢個係 YouTube 啦。咁如果唔係 YouTube 嘅，譬如係一個 link 嘅呢個，聽講配音員都被搶飯碗喎，跟住你可以喺度做圖。咁你做咗啲圖嘅，咁基本上佢就會喺呢個作品畫廊嗰度睇得到。咁啊，基本上你已經可以即係開始玩到呢一樣嘢，同埋啲客呢，佢好多時係冇頭緒嘅，佢同你講哇，我想多啲客啊。其實呢個係一個開始，一個結果嚟嘅。個開始就係唔識做，個結果就係好爆火。咁中間有好多嘢做噶嘛，係咪？咁所以呢個就需要時間咯。呢個就係錢啦。咁譬如你呢度可以玩啲咩呢？而家我最主張嘅，因為 marketing 12個字。就係借題發揮，揾到啲料喎，揾到缺口，整色整水，跟住將佢整多啲嘢咁，跟住乘勝追擊，呢個就係個12個字嘅我嘅 marketing 真言啦。咁呢度靚仔已經好緊要嘅，靚唔靚仔已經好緊要嘅啦。如果大家做過圖嘅，用 Canva 做，如果做呢啲，譬如呢啲 poster 呢，有排搞啊。咁啊，要做到靚仔，而家唔使啦，而家用 Lemon 基本上有料。又成你即刻可以做得到，仲要可以量產。咁如果大家覺得喂可以收到個客錢嘅，我臨尾會話俾大家知可以點樣收錢，點樣收費嘅同啲客。但係如果你係用1蚊換到100蚊嘅，咁呢個咪平咯。1蚊唔好話1蚊啦，你用1000蚊換到1萬蚊，咁咪平咯，嗰個成本。如果你係1000蚊咩都翻唔到嘅，咁咪貴咯。100蚊都嫌貴啊，所以我哋係睇 ROI Return on Investment。但係呢一度快同埋平，你睇下做到呢啲，啲客一定中意嘅喺呢一個 moment 啊。但係呢度包咗嘅係咩呢？就係個 IP 喺呢度，點樣可以做到即係嗰個公仔頭啊、代言啊，點樣可以做得到啊？以前好難做嘅，呢度大家只需要呢個頭像選項，你加落去，跟住喺呢度改翻，呢個係斑馬，你改檸檬又好，你改榴蓮又好，咩都好，咁你就好快就可以同個客做咗呢樣嘢。咁跟住。當你有 IP 啊，你又有個形象啊，跟住又可以同佢做到呢啲嘅圖片啊，再進一步同佢做料呢個文案創作，你可以喺呢度將入邊嘅核心內容貼落去，或者將佢嘅料啦貼落去。假設 Lemon， 咁跟住你呢度揀啦，呢個純文字啦，跟住揀你要咩風格，譬如小紅書風格最歡喜㗎啦而家。咁啊好啦，要咩文案長度，跟住加入 call to action， 即係叫佢嚟揾你。或者揾個客 hashtag 啦，加10個，即係嗰啲關鍵字，加入 emoji， 跟住呢度同佢講，就以上嘅內容同我做一個吸引嘅文案，係做廣告之用嘅，要啲用戶咧睇到欲罷不能，一定要去揾個客戶嘅，類似咁樣啦，生成文案。我而家呢度係講緊教大家點樣去做呢樣嘢，但係如果用得熟練咗嘅呢。基本上大家已經係可以好快脆做料啊！你做譬如做1個星期嘅料，可能30分鐘嘅啫，出咗啦呢度。佢有幾個標題嘅，我呢度設定咗，一個人都可以玩轉市場，解鎖你嘅時間金錢魔法，想效率翻倍，成本減半，呢個秘訣讓你事業瞬間起飛。OK， 一人公司，好啦，咁出咗啦呢啲，成個文案有文案有圖有 IP， 跟住自媒體發布。咁你睇翻個教學啦，當你設定咗之後。幫個客揀好晒啲嘢，一下子發布，呢個係其中一個客戶好需要嘅。咁佢哋係好想做 post 啊、social media 啊咁樣。咁另外一個玩法就係漫畫啦。呢啲漫畫嗱有個 IP 啦，跟住再做漫畫。而家呢個 moment 好少人玩，冇乜人玩。要 noise 嘅就要玩啲人哋玩唔到嘅嘢。咁呢度已經係一組嘢。
咁當然啦，片啦，咁呢啲係去到睇間公司嘅規模啦。呢啲片係去到5000蚊到1萬蚊、過萬蚊不等嘅片嚟嘅。咁大家而家用 Lemon 去做，咁可能花多少時間，但係如果你一日可以幫啲客做到一條平啲嘅2000蚊，一日做一條，1個月6萬蚊。咁當然你要睇嗰個質素啦，係咪？但係呢啲其實喺 Lemon 裏邊已經做到啦，甚至乎富邦財務啊，一啲大啲嘅公司啊，我哋都係咁樣做緊。跟住亦都開始係揾客啦 ，AI 推廣。譬如用呢一度，大家可以爬料。譬如呢度揾個 fabric， 即係嗰啲材質啊，即係布料咁樣，係可以揾到入邊嘅 email， 揾到入邊嘅電話。我提一提大家，如果你淨係揾 email 嘅呢，咁基本上你喺呢一度揀 email 就得啦。咁樣你就可以揾到一批嘅 email 出嚟。如果你係可以用1000蚊揾到200個 email，200個客，你跟住再做 email marketing， 呢個嗱你可以幫啲客度啦、內容啦，因為呢個文案生成都有個 email 文案啦，可以寫嘅入邊。咁你呢一個 service 呢，你係可以每個月幫啲客收到5位數字收入，或者係大5位數字收入嘅一個 service。因為開始直接幫佢揾客啦嘛，呢個亦都係我一路做開嘅 service， 而家擺咗落去 Lemon。OK， 咁點樣揾錢呢？咁你可以幫佢做 IP 嘅，即係呢個係可大可小，要睇你經驗啦。譬如好似 Lemon 咁樣呢個 IP， 又或者係 Bunny 咁樣，咁呢啲就係叫 IP 啦，係咪？咁而家用 Lemon 其實好簡單，咁你可以睇翻2000蚊又好，1000蚊又好，開始嘅時間，咁亦都可以同佢做批 sticker 出嚟，做批貼圖。我哋好多貼圖噶嘛，咁你可以同佢做，咁呢個呢，收得起價嘅。大家跟住我呢個呢係個市價嚟嘅，咁啊，亦都可以係譬如做個 post 啊，8至10個啦，你做 content 做圖，包出埋 social media，Lemon 一下搞掂。你就算收佢5000蚊啦，攞個中等，你都賺好多錢嘅，有翻10個8個嘅已經係相當唔錯。咁啊，做片啦，譬如我哋富邦咁樣，15秒又有，30秒又有嘅，咁啊2000蚊起跳啦。咁要睇你做得靚唔靚仔啦。咁開頭嘅大家你咪可以即係試下平啲啦。咁啊。Lemon 有 AI 推廣，咁你可以幫佢揾客，你計翻成本啦，幫佢做 email marketing、WhatsApp 啊、Messenger 嗰啲 marketing， 係可以去到幾萬蚊不等嘅，或者去到6位數字。咁啊 idea to app 啊，你掌握咗呢個都係一人公司嘅嘢嚟嘅，咁你寫網站寫工具，幾千蚊起跳走唔甩㗎啦。咁但係呢啲咧，如果大嘅話，好似 Lemon 咁，係去到幾十萬，就算用 AI 寫啊，都最少6位。我諗20-30萬、20萬走唔甩㗎啦。如果要幫個客寫啊，咁但係呢個你接一單翻嚟，你寫得到20萬，其實都可以即係頂住1-2個月啦，係嘛？90% 咧都係 based on Lemon 呢個一人公司嘅技能裏邊，所以話大家唔使怕揾唔到錢嘅，亦都唔使怕失業嘅。咁當然啦，個價格咧係視乎專業性而定啦。我哋呢個頻道係主要教大家變現嘅。Lemon Helper 入邊有個一人公司嘅重型軍火庫。Lemon Helper Pro 呢個重型軍火庫咧，佢係唔單止話俾你知工具點用，亦都可以提供彈藥俾大家，同埋有個藍圖，一人公司嘅藍圖，同埋我哋會有群組，會話俾大家知點樣去做，大家可以交流，亦都每2個禮拜一次會有直播。學 AI 唔係淨係學工具咁簡單，我哋係要攻佔山頭，我哋係要變現同埋孵化。今年係賺錢嘅一年，我哋已經有好多唔同學員呢係成功創造到變現。我哋亦都有一個 Lemon Helper 嘅交流谷，相當活躍嘅，大家可以喺入邊做交流。再加上我哋每2個禮拜一次嘅直播補習。如果大家想知多啲嘅，我哋描述欄嗰度呢就有更多詳細資料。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記得 subscribe 我哋、like 我哋同埋 share 俾多啲朋友啊！下次見。